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主啊！今日咧，我哋嚟到加拿大嘅，冇錯，歡迎大家咧嚟到呢一個90年代嘅加拿大。我哋呢啲廚房嘅 setting 啊，好似90年代嘅加拿大咁啊，停留咗喺呢一個時間廊度，簡直係 Back to the Future 今日。但係 anyway， 我都會繼續咧喺度煮下嘢俾大家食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煮一個真係健康啲又好食啲嘅嘢啦，就係香辣番茄豆配沙律菜嘅。冇錯，你知啦，我自從病咗之後咧，其實要食得健康啲嘅。咁我又唔想食得冇咁好味喎，咁於是乎咧，我就一定會整一啲嘢係俾自己覺得好食，但係又健康嘅。咁希望咧，你哋可以都跟下嚟做嘅。我話今日咧，我哋呢一個食譜咧係好簡單嘅啫，尤其喺加拿大嘅朋友們咧，你哋一定會非常之熟悉呢啲材料噶啦。OK， 我哋即刻開始啦。首先第一樣嘢你要搞嘅咧就係呢個豆啦。呢個豆咧就叫做 Cannellini beans， 咁啊喺呢一個加拿大嘅超級市場咧都好容易買到，香港咧都買到嘅罐頭。咁呢度咧有2罐。咁啊首先咧我哋就將佢咧就係隔咗水嘅嗱，咁啊仲有少少見到有啲水喺度啦。罐頭嗰啲咧我哋係唔要嘅。OK， 做咗一樣嘢先，跟住切洋葱嗱，哇你睇下加拿大嗰啲洋葱咧拳頭咁大個啊，好正，同埋咧好香嘅。但係咧今次咧我哋就唔使用晒咁多嘅，我哋用1半得噶啦，照夠嚟切咗個定先。我哋今次咧就係要切粒嘅，好切晒之後放翻落個兜度先。切完洋葱之後，切啲蒜頭，新鮮地攞出嚟。我哋咧其實要3粒咁就夠噶啦，好輕輕咁樣用個刀揼扁佢，跟住咧搣皮啦。哇！加拿大咧真係加拿大而無當啊！哇！靜到我有少少耳鳴啊！一路搣呢個蒜頭嗰陣時咧，一路嘅感覺咧就好似一啲恐怖片咁樣咧。你知道做到咁上下咧，突然間咧靜到突然間，哇！有啲驚嚇位咁樣噶嘛係。Anyway， 我諗太多啦。好，繼續。OK， 咁啊搣完皮之後咧，我哋輕輕切一切佢 OK 噶啦，唔需要搞太多嘢。揾翻個碟裝翻佢。好，然後咧呢度係乜嘢？認唔認到？呢個咧就係一啲叫 sun-dried tomatoes。咁喺香港咧 sun-dried tomato 咧就真係咧麻煩啲嘅，你要可能咧去一啲外國啲嘅超級市場買先揾到啦，可能係一啲樽裝啦、成啦咁樣。但係呢度加拿大咧正嘅地方咧就係有新鮮整俾你嘅。新鮮嘅意思咧就係佢喺個兜度咁樣拔出嚟俾你咁樣啦，感覺上好似新鮮好多咁樣嘅。但係難保佢朝早嗰陣時都係一個渣倒落去。Anyway， 顧客嘅我咧，我見到佢個兜拔出嚟咧，硬係覺得新鮮啲嘅。OK， 好嗱，我哋咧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其實簡單地咧，將啲 sun-dried tomatoes 咧切絲就得噶啦。好，哇，好香，擺翻落去。嚟到呢度，實有人問太太啊，你嗰啲 sun-dried tomatoes 喺邊度買㗎？嗱，我就喺加拿大一個叫做 Longo's 嘅超級市場咧見到嘅。咁我又覺得哇，幾香喎，咁啊，不如咧就試下用佢咁咯。咁你可以去試下買嘅。All right， 好啦，切完呢個啦噃，跟住有樣嘢咧要話俾你聽，呢一個咧就係用嚟放喺沙律上面嘅。咩嚟嘅咧？俾埋你睇，就係呢一個啦 ，crispy onions 啊，一包包咁樣嘅係 ，OK。我就係買咗呢一個啦，所以咧你自己去睇下啦，喺加拿大嘅朋友們 ，all right， 好，咁樣咧切切剁剁嘅嘢咧，經已搞掂晒㗎。而家我哋可以埋爐頭煮㗎啦噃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喺呢度燒熱咗個煎 pan 啦，跟住咧我哋落啲油啦，唔使太多啊，電爐啊用，正啊，中火用緊，跟住咧我哋就炒緊啲洋葱先。咁呢個時候咧。我哋加翻少少鹽啦，加啲鹽咧，佢哋就會容易出水啲，咁啊煮得快啲嘅。黑胡椒，好啦，咁煮到啲洋葱咧半透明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落啲蒜頭，然後辣味嚟自邊度？嚟自呢啲乾嘅碎嘅辣椒，再炒香佢。好啦，然後咧，我哋會落一啲調轉咗添 ，tomato paste。
一支芝麻正啊！呢度未開㗎，完全係新嘅。OK， 咁喺度吉穿佢先，正。呢啲方便我覺得，哇！多少少先，好炒香佢啦要。哇，我覺得可以落多少少，落多少少先，正啦，咁就 perfect 啦。跟住 sun-dried tomatoes， 啲油千祈唔好嘥啊，要晒佢。哇，香啊！然後咧，我哋加水啦，撈一撈佢。咁咧，你嗰啲番茄膏咧，煮下咧，佢就會將呢一個水就整結咗嘅，就好似一個汁咁樣，類似一個湯咁樣嘅，但係冇湯咁稀啦。咁但係稀與結咧，其實係你決定嘅。好快咧就已經滾咗啦。但係喺未滾之前咧，落啲鹽，調一調味先。哇，正啊！跟住滾咗之後，你就可以落你啲豆啦。用呢一個中慢火咧，就再煮到佢一陣啦。咁啊，等嗰啲味咧入啲嘅。咁啊，好多朋友問：喂，豆啊，我真係麻麻地喎。咁啊，但係咧對我嚟講咧，而家即係病好復原緊咧，我係需要多啲嘅蛋白質嘅。咁啊，但係咧食太多肉咧又唔係太好喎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喺唔同嘅地方攞啲蛋白質啦。咁啊喺豆嗰度咧都會有嘅。咁啊，其實咧對我身體咧仲會好啲添。咁啊，當然好多人有唔同嘅諗法，呢一個咧只係我嘅食譜嚟嘅啫。OK， 你可以試下，唔中意嘅話咧，用翻你自己嘅方法。但係我覺得呢一個咧係非常之健康，亦都係好好食㗎。咁仲有呢一個有啲番茄喺度啦，咁啊有抗氧化啦，係咪？如果你唔中意落 sun-dried tomatoes 嘅，你可以落啲新鮮嘅番茄都可以嘅。咁啊，但係我自己即係喂健康嘅嘢食，梗係要好味啲啦。sun-dried tomato 嘅味道咧係濃好多，於是乎咧我就放落去啦。OK， 煮多陣先。好啦，個豆喺度煮緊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咧搞下個沙律喎。冇錯。又係去咗呢一間超級市場咧度買嘅，咁啊有一個 baby spinach and arugula，OK， 我就中意個 combination 嘅 ，which is very easy 啊嚇，佢已經係洗晒㗎啦，咁我哋咧就可以將佢直接咧去撈咯噃，我哋好簡單去撈嘅啫，放埋喺呢邊先。我哋需要一個咧檸檬，但係我哋唔使中間切啦，我哋需要少少，咁於是乎咧。我哋淨係切上頭，冇錯，就係呢度得啦。OK， 預備好你嘅炸洋葱啦，跟住咧攞一個兜。嗱，今次咧因為食嘅時候係一個人食啦，咁但係今日煮呢一個嘅份量咧係可以3至到4個人食嘅，即係咧晚餐一人一鍋咁樣咧，又有菜又有豆，非常之健康嘅一個 meal 嚟嘅嚇。OK， 大家可以試下。好，嗱，我就唔好撈咁多廚，少少啦，一個人食唔使太多，正。好，咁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好簡單啫，就係咁整啲檸檬汁喺上面撈一撈佢，好簡單啦嚇呢個。然後咧，呢啲洋葱咧，我哋剩翻少少啦，跟住咧再撈一撈佢。嗱，你中意嘅話，好似我咁咧，可以加啲黑胡椒，即咁多就得啦。咁咧個味道咧又會好一啲咯喎。哇，正，望到都開心啦。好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上碟㗎咯噃，好啦，哇，正啦，一個人 ，OK， 好啦，嗱，平時食咧你可以咁樣食嘅，分開食又得，不過 personally 咧，哎呀，撞到個鏡頭添，我唔理住啦，哦 ，beautiful，very nice，look at this。然後你可能問頭先啲沙律，喂，落啲橄欖油好啲喎，係啊，你啱啊，不過唔係頭先落。係而家落，extra virgin olive oil。你而家落咧，有少少油咧，落埋嗰個豆度，咁又香啲啦。跟住再放少少炸洋葱喺上面啦，搞掂，開餐啦喂！食嘢啦！哇，喂，其實呢個真係〜望落去非常之吸引，當然食落去亦都係唔嘢少啦。唔好意思啦，我要撈佢啦。哇，nice， very good。點解話 very good 咧？因為咧辣辣地啦，首先，跟住咧有一啲檸檬汁喺度咧，酸酸地啦，酸酸辣辣。嗰啲 sun-dried tomato 咧，
索翻水之後咧，又漲翻啲咁多，有啲咬口，同埋咧亦都係有少少酸甜味嘅，好開胃嘅一個餸菜。哇，正！佢好健康添啊！呢一個，但係咧辣手啊，等我放低佢先。健康得嚟又好食，就係而家我開始要嘗試嘅宗旨啦。因為咧要睇住自己嘅身體啊，咁希望咧自己繼續健康落去啦。咁希望你咧睇到呢個 channel 之後咧，都可以學識一啲健康又好食啲嘅嘢。哇！180度大轉變啊！以前邪惡嘅我咧都走咁七七八八㗎啦。咁啊，希望咧大家都繼續咧睇一睇我呢個 channel 啦。中意嘅話咧，記住 comment、like 同埋 share。當然最緊要就係 subscribe， 話俾啲朋友聽。喂，泰山轉性啦，咁樣轉咗去食一啲健康啲嘅嘢啊，咁樣咯。好啦，多謝你啊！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係 like 埋啦。多謝你，繼續壓啦我。